想食得乾淨、皮膚好，又唔想花太多嘅時間煮飯，今日呢個三文魚燜飯就好適合你啦。首先用廚房紙吸乾三文魚表面水分，撒鹽同埋黑胡椒，鍋入邊倒入適量嘅油，三文魚大皮嗰面先煎，然後反面將其他地方亦都煎上色，唔使完全煎熟嘅，表面煎上色就得。煎好之後，我哋就放喺一邊備用。跟住準備好洗好嘅米，我呢一個係白米混合發芽糙米，放入白玉菇、蟹味菇、蘿蔔絲、青豆，1到2湯匙嘅蒜頭油，1湯匙嘅生抽同埋1/2湯匙嘅魚露，水按照正常水量就得噶啦。最後放入三文魚，跟住直接煮飯就 OK。煮好之後呢，就係好香嘅蒜香味。將三文魚壓碎同埋米飯攪拌均勻，冇任何技巧，營養又好食。最後我自己仲會加啲貝果嘅調料，撒啲蔥花，放一隻可生食嘅雞蛋黃，呢一步就好治癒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